犀利咁喎，咁都俾你咁講，佛線捉塵。勁嘢㗎嘛！咁勁嘅咩你？係啊！咁犀飛利嘅咩？係啊！佛線捉塵喎，好似個名係，唔係啊，佛線捉塵喎，真係佛線。攞定飛先。話拍片啦。啊，好喎，我想飛。咩啊？我特快又好咩？我軍記係特快嘅咩？係啊！係喎 ，VIP 喎。你食長者行呢邊，長者行呢度，長者行呢度。VIP 啊 ！VIP 呢度。VIP 呢邊係特快。VIP 喎，VIP 喎。長者又快啲喎，不過好似話唔係喎。係喎，佢 VIP 嚟嘅喎。但係咧，佢話咧，但係可能會仲耐嘅喎。上次話漫畫節咧，仲排耐咗喎。我嚟過呢間去食嘢。呢度上次唔知乜鬼嘢，聽嗰啲老虎證券啊嗰啲咧，有嘢飲有嘢食嘅喎，係咯，啲基金嗰啲有錢，入到去咪有咯，入面先有得屙㗎。喺度啊！喺度啊！通常同啲小VIP 飛呢邊啦 VIP 邊邊都得㗎嘛，你下係對冇問題。阻住啦，大佬阻住路口。
阻住晒啫嚇，阻住個路口。VIP， 但好似 VIP 都係要行好遠喎。VIP， 愛星冇咩人啊，啲人走啊，就怕山檔。就話山檔好啊，去到6點咋，因為我哋行幾個鐘啊嘛，差唔多而家都係行1個鐘嘅。入咗去先啦，都未入到去，喺度攔住晒，急到爆。VIP 係邊度啊 ？VIP 喺度入口，注意下你嘅正廁所入邊有啊？入邊有啊，唉點去？入到去有啊，唉攞張飛啦。入邊有廁所啊，第一次嚟咩？唉，入面有廁所咯。有啊啦呢度啊。喂，等我啊！唉，入去啊，我喺個牆啊。喺度，我開始。啊，門口廁所門口等啊。有電話啊，驚咩啫？已經。唉，廁所。